Hello，大家好，多謝收睇 Gigi 窮你去嘅頻道。今日有朋友過嚟將軍澳同我去食嘢，咁就係食呢個佐賀燒肉谷嘅和牛放題。佢係喺將軍澳廣場嘅。咁我哋睇下呢個放題啲食物得唔得？我哋11點就嚟到將軍澳中心。今日係假期啦，咁呢個時間呢，就好多店鋪亦都開咗門。今日都幾多人行街嘅，行緊嘅時候呢，就俾我見到將軍澳中心出面嘅平台花園佈置得好靚，有萬聖節嘅氣氛啦，同埋佢啲植物都種得好靚。我哋就入去打下卡先。因為個放題呢，我哋 book 咗12點，咁就未夠鐘，咁就喺度周圍行下啦，吹下風啦，傾下偈啦，呢度都幾舒服㗎。不過就有個好大嘅缺點，就係冇凳坐嘅。我哋大約逗留咗20分鐘啦，主要都係影下相。第一次影輪椅嘅照片，唔好有下一次啦。呢個波係月亮啊！呢度都幾靚喎，啲佈置。前面間生蠔店就執咗，變咗間南記粉麵。呢間係韓國餐廳，咁佢有 set lunch 啦，同埋食炸雞嘅，咁就韓國人主理。一路行緊去佐賀燒肉谷，咁佢都係開咗幾個月啦，我都食過一次嘅，都唔錯。同埋唔係好多人嘅時候呢，都會有侍應過嚟幫忙燒烤嘅。呢個將軍澳中心商場呢，就唔係好大，但係都幾好行，同埋都有3層嘅，而且食店都唔少。呢個商場都有3間藏品店嘅，呢度係其中一間。大清貨最後今日轉過嚟呢，就有間糖果店。呢間糖果店呢，好多糖果，好多種類。呢位就係洪松蔭先生啦。轉頭呢，就有洪松蔭先生示範，咁我哋等多一陣啦。因為就嚟係全運會啦，所以呢就會推廣下啲運動。好玩啊！哎呀，佢仲有50米就完啦，非常之厲害嗰隻。但我見到重光都踩得超級快，見到佢個 cadence 超快，佢轉咯好犀利。哇！今次幾多呢？6米啊！嗰度。我哋就係訂咗呢間佐賀燒肉谷食呢個 lunch， 不過我哋今日唔食 set lunch， 我哋食放題。呢個 lunch 呢好抵食㗎，不過就得75分鐘，咁正常都夠食嘅。出面有好多食物飲品都係任你食嘅。呢個嗨波買1送1，不過我哋放題又有好多嘢飲，所以就冇叫到佢啦。朋友真係好啦，推我出去影啊！而家啱啱開始12點，所以冇乜人。不過都開始多人嘅啦，趁未有人嘅時候就周圍影下先啦。呢個係飲品櫃、沙律區啦，咁就仲有咖啡嘅，雪糕機都有。咦，今日雪糕機壞咗。
有啲炸物啦，春卷、薯條、調味料。呢邊係紫菜飯啊，自己整啦。有啲木魚絲啦、櫻花蝦乾、紫菜絲，咁都可以加落啲飯度，係好好食嘅。仲有好多款嘅調味醬汁啦，有炸薯條，呢個係炸春卷。呢邊有啲菜啦，呢個係八爪魚小丸子，跟住仲有日式餃子啦，蘿蔔牛腩啊，幾好喎！炒牛肉，呢邊就係啲蒜蓉包啦。而家嘅環境，咁見到出面呢已經開始好多人入座㗎啦。咁最後走嘅時候呢，都係坐滿人嘅。我哋而家就出去攞啲飲品飲下先，跟住呢，就係手機落單嘅。呢盤肥牛肉呢，就係佢會送嚟先。我哋就叫咗牛辣條啦，呢個係區界，好好食，好有牛味。有位靚仔哥哥幫我哋燒，同埋教我哋點樣燒啦。佢真係燒得好好味，牛肉好嫩滑。咁個牛辣條呢，佢燒完都會幫我哋剪一粒粒嘅。好啊 ，thank you 啊！你生日啊？係啊。好啦。好啊，唔該。呢個和牛生日蛋糕，其實入面有好多牛肉㗎，一啲都唔孤寒。上面仲有朵玫瑰花添。俾少少 tips 大家，如果大家食放題覺得時間唔夠呢，可以同經理講一講，咁佢都酌情會加啲時間俾你嘅。同埋一定要做會員啦，所以就會送個生日蛋糕，同埋會送啲 coupon 俾你。許個願先，希望個個都身體健康，開開心心。睇下朵玫瑰花幾靚，其實係用好多片嘅和牛捲成嘅。咁轉頭呢，就食埋佢。海鮮嘅種類呢，就唔係太多啦。咁仲有麵豉湯飲。海鮮類呢，就好推介呢個大元貝同埋呢個螺。螺我哋食咗10幾隻啊，好好味。覺得新鮮啦，唔會有臭味咯，同埋亦都唔會話硬到咬唔到嘅，都腍身嘅。但係腍得嚟呢，都爽口嘅，所以好好味㗎。我哋再叫啦，再 encore。呢個咁仲有牛油金菇蘆筍，呢啲都係 QR code 落單。咁個和牛蛋糕呢，入面仲有咁多塊呢啲牛舌，牛舌亦都好好味嘅，厚薄適中。西瓜就啱啱開切嘅，所以就攞咗幾塊試下，都幾甜。再飲多2罐飲品，跟住我哋就埋單啦。今日好多謝朋友過嚟驅我去食嘢啦，仲要請埋我。今日埋單呢係782蚊，用咗50蚊 coupon 啦，同埋送咗個和牛蛋糕嘅。和牛蛋糕呢，最好就係1日前預訂埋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希望繼續支持 Gigi 同你去嘅頻道。Gigi 嘅生日願望呢，都係希望大家可以身體健康、心想事成、開開心心。咁我哋下一條片見啦，大家記住俾個讚我、訂閱、分享、留言，拜拜。